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何師姑。今日我哋又嚟分享一個開箱報告，睇下就係呢個啦。咁咧，開嚟睇下先啊。又好似幾好喎，咁我哋咧擺個爐仔喺入邊，跟住咧燒嘢，咁咪可以擋風，唔錯唔錯，咁樣咯，煮飯。煎嘢、蒸嘢幾好喎，又 OK 呢件，唔係呢件，係呢個板，唔錯，又接得埋，都幾重，幾好。呢啲嘢最緊要實用，幾好啊！呢啲位都唔介嘅，係呢啲接位有少少利口，其他都可以，都幾重，都唔錯。呢個位係咯，OK 得，呢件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呢個開箱報告咧就做到呢度啦。多謝晒大家收睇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咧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啲朋友仔分享啦，留言啦，訂閱埋個 channel， 仲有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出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。咁我有個 super thanks， 多謝晒大家支持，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。好，多謝晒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